大家好。10年前啦，慳得意嘅啫嚇。咁亦都好細個嘅時候都有睇過，原來香港已經本身有 sex party 嘅，不過就係比較係好粗糙嘅。咁而我亦都喺06年尾07年頭去過另一個會度觀摩過，嗰陣時我未諗過搞會嘅。因為係冇諗過係咁多嘢做嘅，係啦。不過我都會用一個形容方法，就係話，如果你想求求其其搞個會咧，其實唔難嘅。但係如果你想好認真咁去搞一個有規模、有制度而安全嘅會嘅話咧，係好辛苦嘅，要好堅持嘅。咁當其時貪玩啦，以前我女朋友提議我，不如我搞啦，唔好去人哋度啦，安全啲啦，咁嗰啲咁樣。咁而就搞咗第一次活動，喺07年嘅6月1號，酒店嚟嘅。後來就遇到朋友，佢見我寫嘢，亦都知道我搞緊乜嘢嘅時候，就話：不如你咁出書諗過。咁我哋出書係我人生嘅目標嚟嘅喎。咁似乎呢個課題加埋出書，似乎行得通喎，應該會有人睇啩。即係譬如今日你哋叫我嚟講，都係呢個方向啦。咁就過去都做咗20幾個訪問，到後來啦，就做咗3、4年度啦。不過就係話個社會資訊越發達，反而喺 sex 方面係越唔滿足。尤其是香港係一個真保守、假開放嘅地方，係咪？大衛像都要遮住下邊嘅，雖然係華洋雜處，但係好多嘢都接受唔到嘅，好多嘢都係會先係 ban 咗你先嘅。過去嘅經驗出去做訪問都好啦，開頭啲主持都會係有啲質疑或者係奇怪或者好多唔同嘅眼光啦嚇。咁通常做完之後咧，佢哋嘅反應就會唔同咗啦。咁我唔係話推崇我哋做緊嘅嘢，而只不過就話可唔可以有一個空間俾到一啲真係喺一般情況之下滿足唔到佢哋嘅需要嘅時候，而係得到佢哋嘅滿足咧。甚至乎我發覺近年呢1-2年啦，今年都有6、7個女仔係處女嚟嘅，嚟加我哋。佢嘅年齡層係由18歲到31、2歲到啦。各有各原因啦，我唔逐個講啦。只不過就話開始對於處女呢樣嘅觀念嚟講，好似有啲逆轉啊，覺得係一種負累，會阻住佢哋去做一啲更加多佢哋想做嘅嘢。咁所以佢想盡早去揾一個無相干嘅人去破咗佢。男士都有嘅，不過男士比較少啲，女士反而多添。以前我哋得一個組嘅啫，係咪應該冇分組嘅？咁但係後來就到今時今日，我哋已經有3個組別。咁一個就係精英組啦，係我哋揀出嚟嘅，揀出嚟嘅擺落去嘅，無論外形啊、行為啊、操守都係我覺得係最可靠嘅。第二個組就係一啲新嚟嘅人啦，或者係該肥瘦會比較寬鬆少少嘅。咁有時肥都可能有品噶嘛，唔係又或者肥都可能有能力噶嘛，唔知嘅。咁就放落嗰個組度，而另外就再加個新組係上年開始嘅，就係針對一啲年齡層比較大啲噶啦，可能40歲以上嘅。我試過最大年紀收過63歲嘅男士，不過但係佢聽就聽唔到，傾偈溝通人哋講韓星佢就唔識答，好大落差就照顧唔到佢。咁變咗。呢班比較年齡層高少少嘅人士，佢哋反而係好難揾到地方滿足佢哋。唔同話一般後生嘅，可能20幾、30歲嗰啲，可能開個 Apps 可以識到好多人啦。落去蘭桂坊又都可以有佢哋嘅着落啦，係咪？反而呢班係我希望可以照顧到嘅目標嚟緊嘅，希望有第4組就係啲 disable 嘅。呢個比較難，因為要可能牽涉到好多，譬如話出入嘅配套啊。我點樣保護佢身份啊？嗰樣嘢就都仲需要諗緊。以前我哋都有收過一啲係聾㗎，即係同埋有大腦麻痹嘅，即係睇個樣正常嘅，靚女添㗎。但係一講嘢一笑咧，你就知道佢係出事啦。佢都喺我會度都留咗成4年幾5年先至離開嘅。我好粗略咁講，大概個骨架俾你聽就係咁樣。或者你哋有咩想問？可唔可以咧講下其實 sex party， 即係或者你見過或者接觸過 sex party 同你自己 sex party 嘅運作係點？因為我哋咧，我去做 youth 嘅性教育咧，好多人以為 sex party 就係群交咯，一 picture 到嘅就入去狂做啦，就係冇邊界嘅咁。我哋好難 keep 到外國人嘅，都有外國人嘅，但係就唔係咁多嘅。有啲嚟咗一次就走咗去㗎啦。外國嘅模式嘅咧，真係打開道門你就滿眼是肉啊！唔需要啲比較有感覺嘅溝通，已經係可以進行佢哋要進行嘅嘢㗎啦。香港嘅 style 啦，我分為唔講國內或者係台灣嗰啲啦。
香港嘅 style 咧，可能會玩一啲 card games 啊，或者係會有少少溝通嘅。你可以 say no 嘅。咁外國人所講嘅 swinger 佢哋係冇嘅年齡，都即係可以話齋係人哋講嗰種咯。而香港我以前06年參加嗰種係酒店床冇房冇間隔嘅，大家做咩大家睇到嘅。後來我接手之後，我就覺得唔係太人性咯，同埋我自己都唔係太中意咁樣嘅，同埋我都係中意單對單嘅，咁所以就變咗會係有房啦。咁當然有啲人中意喺廳嘅，咁佢又唔影響到人哋嘅，咪由佢咯。再加上就係話我係推行驗血呢樣嘢嘅，禁煙啦、驗血啦，甚至乎係現場我哋都會有人去檢查佢哋嘅性器官有冇問題啊，有冇異樣啊，有冇異味啊，有冇增生物之類嘅嘢嘅。如果有嘅話，就會終止佢嗰人參加嘅權利嘅。捉得會比較緊咯，我個做法就會係咁，同埋要加入都困難嘅。如果其他會嘅話，可能你肯俾錢或者係你有張相俾佢已經俾入噶啦。但係我哋要求要更加多咯，外在同內在我哋都會要求咯。我有睇過你之前啲訪問啦，咁你個 position 都幾多要求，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因為又要 interview，即係又要問佢一啲 history 啊，要攞報告係咪？即係關於一啲唔同性病、愛滋病啊，或者係要驗7樣嘢嘅，差唔多而家可以驗到嘅我哋都驗下啦嚇。除咗 HPV， 因為 HPV 呢個課題我而家唔喺度講，係一啲 marketing 嘅嘢嚟嘅啫，所以我唔係太過理會呢啲嘢。咁其他譬如7樣嘢要驗啦嚇。開始嘅時候佢哋係會從不同渠道揾到我啦，揾到我哋嘅網站啦，然之後就註冊啦。咁跟住如果男士嘅話，佢就需要睇下會，即係男女都要啦，睇會規，了解我哋一啲嘅 FAQ 啊，即係常見問題啊，或者係啲文化之類啦。然之後就佢要留言咁樣先有 cons 嘅，咁要令 cons 嚟到去下載啲表格，有3份嘅。一份就係講佢自己嘅身高體重啊、外形啊，或者係佢嘅喜好啊、食唔食煙啊嗰啲啦嚇。咁啊另一份就係考題嚟嘅，而家加咗啦，有20幾題要考嘅，open book 嘅。曾經試過就話有啲人犯咗規矩，喂，你唔知嘅咩？冇睇喎，你真係吹佢唔脹嘅喎。咁變咗好勞氣，就咁好啦，唔得，全部都要考。你真係要，我就算你係睇住個壇嚟到考，起碼你真係有睇過啊嘛。同埋你考完之後證明你真係知道呢樣嘢啊嘛，你唔好到頭來話唔知啊，係咪？你抄答案咩？係咪？咁所以考試，咁而之後仲有一份係講佢關於一啲佢嘅性經驗啊，或者係佢嘅性習慣會點樣啦。然之後咁佢交嚟嘅文件，我睇翻佢嘅情況，咁再睇下佢喺壇度留咗幾多言啦。你近來會有言咗啦，咁啊留咗幾多言之後，如果留得太少嘅話咧，我哋會叫佢留多啲言先啦。通過佢嘅留言，我哋希望由其他參加者去了解佢嘅內在係一個咩人。有時睇文字會知道佢係一個咩人，可能好狂放啊，或者係過分地鹹濕啊，咁都唔係我哋想要嘅人，或者佢好 expert 嘅喺出邊，即係周圍都玩嘅，我都唔係我哋要嘅人，唔使我哋照顧佢啦，佢都有其他渠道。而女士咧，我係會見嘅，咁以前咧就見嘅時候咧，甚至乎會同佢有 sex 嘅互動嘅 ，OK。但係嗰陣時，因為會希望防記者啊，防啲人放蛇啊，我哋開晒口，我一定會掂你，一定會搞你噶啦。咁但係後來都做咗好多訪問啦，調翻轉其實個生態就變啦，啲傳媒反而會驚俾你利用添，就唔嚟搞你嚇，就分鐘係要我哋溜佢嚟做訪問添嚇，咁樣變咗就唔需要再有呢個步驟。但係面見嘅目的就係話有陣時女仔比男仔複雜嚇，女仔男仔好簡單嘅啫，我嚟就係想，就係咁咯，係咪？但係女士可能佢哋有好多嘢，譬如話可能啱啱失戀啊嗰啲，我唔會俾佢嚟，或者係佢唔知想做啲咩係證明自己，都唔會俾佢嚟。完全因為好奇嘅，都唔會俾佢嚟。好奇你上我哋會網睇啲人寫嘅報告已經係好繪形繪聲啊，好清楚㗎啦。咁如果佢真係喺佢嘅生活上係得唔到你想要嘅嘢，或者佢想一啲非一般嘅體驗嘅話，呢個我會俾佢嚟。但係我都會想了解翻佢，就話佢有冇啲過去啲不愉快經歷啊？有冇啲係絕對不能發生喺佢身上面嘅嘢？我要知道咯。
咁保障翻就即係佢講嘅嘢出嚟，我哋會都唔會有嘅，得啦，冇問題啦。但係如果譬如話，譬如舉例子，有女士係好特別嘅，佢隻腳唔俾人掂得嘅，一掂發癲嘅，咁我就差唔多要掛牌喺佢身上面，唔好掂腳，係啦，避開隻腳，包住佢咁樣嗰啲，即係呢啲我要了解咯。因為同埋佢喺，因為我哋會有個新人禮嘅，就係無論男女嚟到會場喺門口，我哋已經蒙咗佢眼㗎啦。跟住入嚟就會交俾一位異性去同佢沖涼啦、潔淨身體，然之後就交俾我哋工作人員去驗身啦。然之後就會問女士先嘅，無論係嗰個負責幫佢沖涼嗰個係女士，或者係參加者係女士都好啦，我都問女士先嘅。你想唔想蒙住眼同頭先幫你沖涼個我哋叫 mentor 啦，去有你嘅第一次咧？咁佢想嘅就上咯，唔想嘅就除眼罩咯。咁所以如果譬如女士佢一嚟到我都未見過，就蒙住眼入嚟嘅話，真係會好驚嘅。咁呢個分鐘報咗名都可能走咗去。面見完之後，咁佢起碼識得我啦，咁佢蒙眼就會放心啲咯。驗身就係我哋會喺佢面見同埋佢交表之後又獲批。嗱，男士就交表之後獲批就叫佢驗身，女士就面見之後 OK， 佢係冇問題，心理狀況 OK， 質素 OK， 去驗身，然之後報告冇問題就會將佢嘅權限升翻去可以報名參加活動嘅權限。好繁複㗎，係啊，係啊，可能你覺得好繁複，但係我哋每日都要做緊呢啲嘢。其實啲人咧去頭先聽到有一類就係去破處啦，係咁有其他嗰啲類別，譬如即係撇除 disable 啊，咁其實啲人嚟你個 sex party 佢哋係主要係咩原因嘅咧？有冇 partner 啊定點？有1/3係已婚人士，有1/3係有伴侶。嗱，我呢個係約數嘅啫嚇，有1/3單身嘅，而有伴侶嘅。通常男士嘅理由都係話同另一半嗰個性生活唔協調啊，或者甚至乎冇性生活啊咁樣嗰啲啦，甚至乎話對方有性冷感啦嗰啲咁樣。咁呢個就我會話佢哋嘅。我成日寫封文出嚟寫，係咪真係有咁多性冷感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如果一對夫婦，我唔知啦，可能而家唔係以前嘅年代啊嘛，係咪都會有拍拖？你話我有都好似冇乜點遇到係冇婚前性行為㗎啦。咁如果喺婚前嘅時候都有試過嘅話，覺得唔夾嘅都仲行埋下一步，咁呢個有少少奇怪啦。或者可能你已經接受咗呢部分啦，係咪？咁好啦，咁如果佢係婚前嘅時候有試過 OK， 咁 OK 啦，係咪？只不過可能係厭咗嘅啫。如果一樣嘢係令到某人覺得好好玩嘅、好開心嘅，咁佢會唔會係抗拒去玩咧？咁我就覺得應該都冇乜唔會㗎，係咪？除非真係板間房隔離就阿爸阿媽喺度咁嗰啲啦，其實香港都係呢個問題啦，比較土地狹窄，好多時想盡情去歡愉都係比較困難嘅。夫婦就有另一半嘅有啦，而係有就算佢係拍拖都好啦，好多譬如話就算住埋咗嘅，佢哋都好耐冇性生活嘅，但係諗住要結婚嘅喎，我都有呢啲嘅好多呢啲㗎，係有好多呢啲嘅，咁點咧？係啦，咁但係佢發覺下下要翳人哋又好似冇尊嚴咁樣，咁喺度嘅，哇要吐飛咁樣，要食咩唔使翳啦，係咪？分咗人哋翳翻轉頭，你可以話攞翻尊嚴或者自尊嘅，或者可能係佢唔想翻去搶人哋嘅時候，形成一種互相嘅壓力之下，咁喺出邊佢有一個滿足嘅地方，然之後翻去做翻佢自己嘅身份，輕輕鬆鬆，反而關係仲好咗添。我哋甚至乎係有啲 case 係個未婚夫係自己係知道自己滿足唔到個另一半，而個另一半嚟係會話咗俾個個未婚夫知道嘅，而個未婚夫都 OK 嘅，往後佢哋相處係輕鬆咗嘅。咁呢個係我都聽到都好嘢掂嚇，唔係咁多嘅，但係其實在座可能都有啲結咗婚啦，係咪？咁可能都會諗翻呢個情況會唔會係？嗰個頻率大跌咧，我甚至乎可以做冬咁樣1年1次咁嗰啲咧，係啊，咁係咯，1個月1次都好開心噶啦，所以佢哋會嚟咯。咁而單身就唔使講啦，佢有啲譬如話頭先破處嗰啲，有啲可能係讀緊書，佢唔想拍拖，唔想影響到功課，幾乖係咪先？但係佢有需要。而家呢啲人食啲嘢咧，可能好多激素，所以呢方面係比較進取啲。Chris， 我想喺呢個書咧就係似乎你係主持人啦嚇，即係好多都最後嘅所謂批唔批准都係你最後搣個最後嘅決定。我係嚇。咁頭先你講到咧就即係冇咩嘅特別啲咩篩選啊 committee 啊咁樣去做咗一個你
總之係差唔多你最後。嗱，頭先我冇話要留言嘅，咁我一個人睇唔睇咁多留言嘅，咁我就會有個隱蔽嘅 post 係即係嗰啲參加未參加者嗰啲睇唔到嘅，係啲參加者睇到嘅，咁我就會將嗰個人個名即係個 login name 啦嚇放上去，然之後就問佢哋俾意見我呢個人你哋覺得點樣講嘢企唔企理，即係可唔可以批？咁我通過佢哋嘅提議我去做嘢嘅。但係嗰人唔知你喺背後做知啦 credit check 嘅，我一批佢就即刻鏟咗個 post 佢噶啦，唔俾佢知道。你 OK，係啊呢個係私隱嗰個有問題啦。唔係可能會傷到佢心啊！話呢個人話過我嘅，呢個讚過我，咁即係我唔想有呢啲嘢咯。你個活動裏處有冇即係經常嘅收費，或者每次活動收費啊？定咁樣？梗嘅，我唔會收會費，因為最初由創會開始到而家都冇收會費嘅，係逐次俾嘅。咁因為我如果覺得我收咗你會費，假如你犯咗錯要踢你走嘅話，我費事同你計數啊，好清。咁亦都有試過係嚟咗一次即刻踢佢走嘅，有試過嘅。咁個費用係以前係淨係收男仔嘅啫，女仔唔收嘅。但後來有啲女士話，我覺得我俾咗我舒服啲喎，咁我就收咯，收少少咯。咁其實收完之後，佢哋如果譬如過咗1點鐘走嘅話咧，我會係有的士津貼俾佢嘅，上限100蚊咯。咁即係我收佢100蚊，就俾翻100蚊佢咯。咁其實盡應識咯，同埋都可能可以避免法律上問題，就係話唔係淨男仔俾先㗎，女士都有俾嘅嚇，只不過數量係有啲唔同啫咁咯。但男士嘅費用係嗱，個數係嗱，我哋分晏晝同埋夜晚，曾經試過早場添啊。K 蒲飛早場就好辛苦啦。通宵嗰啲瞓。早場好辛苦，都試過早場，因為嗰個女仔佢要淨係上晝先得閒，我就為佢一個嚟就早場，9點鐘到12點鐘哇！但係早場嘅個先決條件就係話前一晚一定有活動。我先有房啊嘛，你係咯，即係我前一晚已經係好辛苦，你好夜瞓啦，咁啊4點鐘瞓咁之類啦，跟住第二朝又要爬起身，又要招呼佢哋咁樣嗰啲啦，所以好在後來佢終於佢拍拖啦，咁我就唔使搞啦 ，OK。咁譬如晏晝場會平啲咯，時間短啲；夜晚場會長啲時間，人多啲熱鬧啲，個 combination 會多啲。咁大概睇你級數，再睇你級數。譬如你初咗嚟咧，個級數會低啲啲嘅。但係你通過你嘅行為良好啊，有人讚賞你啊，加分嘅話，升上某正評係啦，冇錯啦，有正評啊，有食評，冇錯啦。咁佢就會升上某個 grade 度咧，咁佢就可以享有一個優惠價錢同埋一啲比較闊嘅參加資格。即係你嗰時有個會址啦，即係有個比較網址啫，冇會址。係個地方即係轉嘅，隨時轉㗎，遊擊㗎我哋，係啊。即係通常都係唔喺我相信唔係喺酒店啦，係啲都係。而家唔喺酒店啦，酒店已經唔係我哋需求嘅嘢，房太少喎，有 privacy。嗱，頭先你話咧，你會入去做個 body check 啊，咁嗰啲係醫護人員咧，因為你啲出邊好熟，出邊咧？唔係，即係我意思入嚟你再檢查一次嘛，嗰啲係做叻嘅係啦，你話要再檢查，係嗰啲人邊個做檢查咧？以前係我嘅，以前我一個啫，咁後來我就教其他人去做。嗱，首先我哋有個真正嘅 blood test 同埋尿嘅檢驗啦。咁現場我哋因為睇得太多啦，同埋所熟面嘅啦，嗰啲性器官都已經，咁知道佢有冇異樣，同埋啲顏色啊、味道咁樣唔同咗，咁變咗係都有一定嘅成數嘅。即係你話係咪真係做到一個好100%嘅安全？冇可能。就算你醫院都冇可能，係咪？我只能夠盡我所能喺我有限資源之下做我可以做嘅嘢。但你會唔會 carry 一個 liability 啊？到時如果佢嗰個，即係只要佢 test 嗰一段時間到而家佢想出現嘅時候，中間有一段時間啦。我雖然我好 clean，但中間我哋嗰時可能你又睇唔到嘅，會唔會有一個 liability 就話我哋知我有咩事嗰度，我可能告你喎。如果而家嗱，首先一樣嘢喺第3份表格入邊咧，嗰份表格咧係會寫明佢係單身定係點樣嘅。咁如果單身嘅，如果佢係有伴侶嘅話咧，我甚至會提有2段好似食煙咁咧，吸煙、牙或健康嗰啲，我會提佢你呢個行為唔好諗住瞞到另一半，你要有心理準備。你嚟呢度玩嘅事會俾佢知道嘅話，你要承受個後果。我唔想我哋成為你哋分手嘅原因，我有寫明嘅。你寫 yes 嘅 ，OK？咁而如果現今科技有一樣嘢能夠即日驗，可以冇空窗期，可以知道晒佢啱啱嗰1分鐘前就冇感染嘅話，我一定買，不惜工本。但係問題，我哋就算愛滋都好啦，政府都係3個月免空窗期啦，好似家計會都3個月喎。但係我用 P24咧係13、14日到啦，
甚至乎有啲係用 我哋會用 DNA 去，特別係頻繁啲嗰啲人咧，我要求用 DNA 驗嘅話咧，係3日到空窗期，盡做㗎啦，盡做㗎啦。點都好過你去開個 Apps 去識人嚟到即係自己搞啦，或者係點啦。個會不斷進步緊嘅。當個會冇得再進步嘅話，我就唔玩㗎啦，唔好玩啦已經。係啊。其實咧，我哋呢行講 sexual pleasure 啊嘛，我都想了解下，其實喺 sex party 裏邊咧，你見到嗰種 pleasure 係主要係有 variety 係有壓力㗎都 pleasure 喎 pleasure 唔係即歡愉啊歡愉，你之後再講壓力啊，我歡愉係你再問精準啲，即係sex party 呢一類嘅咁樣嘅活動啦，嗰個歡愉其實係主要嚟自邊幾類咧？我哋強調係只係有肉體嘅啫，因為佢哋唔可以私下聯絡嘅，甚至乎亦都唔可以啄住一個次次都同嗰個玩嘅。我會留意住嘅，因為大家嚟嘅目的就係唔想有枷鎖啊嘛，唔想有一啲世俗嘅責任啊嘛。咁我哋想純粹，可能佢哋想學 skill 啦，學啲技能啦，譬如點樣整潮吹啊、口交嘅技法啊，即係我哋都會開班教嘅。咁但係問題都人始終係人啦，如果容易係通過呢個親密接觸之後，而係可能會有個感覺，甚至乎感情嘅，咁我都會 mon 住嘅。主要係針對肉體方面嘅歡愉咯，嘅 pleasure 咯嚇。明白。咁壓力咧？壓力啊！女士嚟到會驚住冇人埋去咯，男士可能會驚住邀約唔到咯。咁但係我哋係開宗明義寫明紅色字煲呔咁樣寫住咧，就係話我哋只係集合對 sex 有興趣嘅男女，有質素嘅男女喺個場地度提供一個安全嘅地區俾佢哋，但係我哋唔保證任何人同任何人有任何接觸。大家輕鬆啲啦，係咪？因為你係啦，冇錯啦。嚟到咁，我哋都有好多其他嘅嘢，可能飲下酒啊，可能係有啲 cardboard game 啊，健康嘅嚇，冇鹹濕嘅。可能有會播啲戲俾佢睇，戲啊都係正經嘅嚇。咁等佢哋有啲話題咯，或者係有啲 side track 嘅嘢可以傾下咯。等佢哋容易可以有感覺咁進一步咯，就係咁咯。同學有冇嘢問啊？可以隨便問喎，其實。會唔會男多女少咧？僧多粥少啊？我哋成日都女多男少，因為我可以話你聽，香港我唔講其他地方啦，要揾水平或者水平以上嘅女士唔係冇話好容易咧，唔難。但係要揾水平以上嘅男士好難。So sad。好難嗱，係咪啊？係嘛？點樣個 criteria 水平 criteria 係 base on 咩咧？係 size 啊、持久啊定有情緒？女士咧都始終都會打下扮嘅，即係都注重下儀容嘅，會即係可能做下 facial 啊，或者潔面嗰啲咁嘅嘢，化妝嗰啲。即係你都話啦，冇懶嘅女人只有唔係冇醜嘅女人只有懶嘅女人㗎嘛，係咪？OK， 但係男士咧，我睇幾樣嘢啦，身高、樣啦，即係顏值好緊要㗎嘛。有時即係就算佢唔得都好啦，顏值高咧攬我都開心嘅。而家啲女仔好得意嘅，身高、樣、身形嚇，咁唔一定要腹肌六嚿嘅，我哋都好多，但係就即係起碼你有腰啊，你唔好俾我幾多肥，哇邊度有腰啊？即係嗰啲啦，係咪？肥腫難分我哋冇肥佬醜禿嘅，就算你60歲都好啦，頭髮要整齊啊，即係齊啊 ，OK？即係你第一步已經 screen out 咗呢一紮咯。係啊，唔係你諗下一樣嘢，第二種開始起哄啦，有啲情緒大家開始起哄啦。唔係有時我見到佢一個禿頭大肚腩嘅走埋去 approach 我啲女仔，我當係我啲女嚟㗎啦，即係我生出嚟嘅女，我都唔忍心啊！即係我會即係嗱，譬如我曾經有女朋友嚇，咁我都唔介意我女朋友去喺入邊，我幫佢揀添，我會幫佢揀啲真係掂嘅，做到嘢嘅 ，OK， 冇嘥嘅時間，即係我會同佢揀添，即係我覺得我喺得個會嘅，梗係覺得個會好我先至做啦，係咪？冇理由我覺得好唔俾我另一半去 enjoy 㗎嘛，係咪？好奇怪哦 ，OK， 咁男士譬如身高啦、樣貌啦、身形啦、size 啦。同埋佢嘅能力咯，size 同能力係兩樣嘢嚟㗎。係明。OK 係咪？同埋第6樣嘢係最重要嘅人品咯。即係你硬靚仔、硬大枝都好啦，你但係個品格差咧，咁都係冇得嚟嘅都係。呢個好重要。反而我哋有啲男仔矮細細，
其貌不揚，咁但係反而好受歡迎嘅喎。有陣時可能因為佢自己個品格好 nice 啊，或者好有風度啊，或者係好暖男啊，俗稱而家叫暖男啊。咁呢啲有陣時女仔唔一定話 hardcore 要去到某啲位，有啲係唔需要去到某啲位嘅，佢只係需要有人攬下咁都 OK 嘅，咁咪會好熱賣咯啲。所以人品好緊要。所以點解會有陣時啲女仔嚟到又唔一定要玩嘅？咁佢話我聽我 M 到，不過想嚟同人傾下偈咁樣。咁我好啦，咪嚟咯。咁嗰陣時會女多過男少嘅，係啊盡量我希望1:1啦，同埋其實盡量希望係1:1.2或1.3啊，即係男士我希望預多少少。即係在座男士有時都知啦，好即係好 flexible 嚟㗎嘛，陣間可能唔夠瞓又話好快就快唔快有時可能對手嘅都會，可能對手太正咧，咪快咯。咁同埋如果多幾個男士嘅話，就比較保險啲咯，保證在場嘅女士都有滿載而歸咯。我想問下咧，頭先你話艱難之後都辛苦㗎嘛，㗎呢個。係啊。咁你有咩價值或者嗰個價值觀，或者咁堅持要辦呢個 mission 係咩？因為冇人搞得比我好咯。其他嘅考慮，即係咪想推有咁樣？其實就係價值。頭先我咪講咧，開頭已經講就係話香港或者資訊發達嘅地方咧，越容易去知道某啲嘢嘅時候，但係越得唔到咧，係越慘嘅。知係痛苦嘅根源啊嘛。你上網就可以 search 到好多 A 片啊，或者係好多圖片之類啦。但係真係想去滿足呢方面嘅，又似乎又唔係咁容易咁理想。空間問題啦、對手問題啦、安全問題各樣嘢啦嚇。我做咗3-4年之後，發覺呢個社會好需要呢樣嘢。其實好需要呢樣嘢，只不過係睇佢接唔接受，同埋佢肯唔肯去了解我哋。如果佢了解咗嘅話，而佢係接受到，其實好適合嘅。當然我唔會希望佢哋留喺度一世啦，即係唔係10年就10年啦。最好就係佢哋有啲生活上嘅轉變，或者遇到自己中意嘅，咪跳翻出去咯。頭先再講一樣就係話，我真係想我自己搞到好㗎。其一啦，其二就係個社會好需要。暫時冇人做到，其實我好想揾人接班，但係好難。第三就係話，其實每次完咗之後，見到佢哋開心咁去寫佢哋嘅文章，佢哋嘅動後感咧，其實都對我一種支持嚟嘅。有樣嘢我做到出嚟，可以令到人好開心。係啊，棟篤笑我唔得，咁咪呢樣咯，呢樣可以令到人開心咯。係啊，同埋有啲體驗係可能好多人係呢世都冇可能試過㗎。譬如我試過6週年紀念嘅時候，我租咗間酒店嘅全層嘅3間套房連埋 penthouse 嘅酒店啦。咁然之後叫我乜都唔講，淨係一句説話：有今生冇來世。咁啲人砰砰聲報名，嗰晚就有成50-60人啦，半男半女嘅，放心啊，唔使驚啊。咁我叫佢哋沖好晒涼之後，着啲橡筋褲頭，或者女仔着啲裙咁樣洗乾淨晒，好啦。然之後咧，我就租咗一架好大型嘅旅遊巴。喺下邊接佢哋上車，咁然之後圍繞住香港尖沙咀、美麗華、灣仔、銅鑼灣、酒吧街嚟到全港大車陣，咁全部都喺後邊做緊嘢，我就揸住個咪喺前面扮導遊啦。嗰邊就巴黎啦，聽日你哋可以去嗰度買嘢嘅嚇嘛。呢邊咧就比較塞嘅，聽日唔好去呢度嚇。咁好開心，佢哋諗唔到寫翻，即係佢哋會寫佢哋啲活動報告嘅，寫翻就係話。我竟然喺美麗華出邊條馬路上面搞緊嘢啊！好開心，同埋佢話就近到咧，我就見到隔離巴士上面嗰個人嘅手機入邊個 app 用緊咩 apps 都見到，好近。但係因為我哋車入嚟暗啊，出邊光咧係反光睇唔到。係啊，呢個只不過其中一個比較特別嘅體驗。仲好多唔講啦，就係咁咯。所以我覺得自己做到一啲嘢係人哋做唔到嘅，咁我咪暫時做先咯。如果我第時揾到啲嘢係更加好玩同埋更加有意義嘅，我咪做第啲嘢咯。我想問下活動當中會唔會有啲 conflict，即係有啲唔開心嘅事件發生？即係有㗎，幾個都睇中一個啊咁樣。實有㗎。或者次次都揀唔中我啊咁樣啦。次次都揀唔中我啊！係咯。嗱，其實我喺揀人嘅時候咧，我會過得人過得自己嘅。譬如話，我覺得呢個女仔或者呢個男仔唔會冇得吃嘅，或者可能嗰次，譬如有啲係嚟咗若干次嘅，有啲女仔可能真係好揀擇嘅。如果我知道嗰日係冇佢啱嘅話咧，我就勸佢不如唔好嚟啦。就提佢話：今晚咧就窄啲，未必有你啱嘅。你介唔介意啊？如果你想嚟傾下偈坐下都嚟嘅，咪嚟咯。如果唔係嘅話，咪下次咯。咁我盡量避免一啲尷尬場面，就係哇男仔又冇
女仔又冇咁，即係好大家都睇電視咁，真係好咩咁，得我一個喺唔知做咩咁。嗱頭先講啦，個個都人覺得自己以前啦嚇，咁譬如話假設如果嗰個女士當晚真係落了單嘅話，沒有再落嘅咁啊，我想噶啦要。我要披甲上陣㗎啦，同埋咧最近我又即係啱啱嘅啫，真係最近嘅就做咗一個表出嚟，就係有男女士嘅名嘅，咁唔係有男女士嘅名喺上面嘅，咁然之後後邊有啲行咁樣俾佢填啦，就係男士對某女士有興趣嘅話，就喺後邊寫自己嘅名；女士對某男士有興趣嘅話，就喺後邊寫自己嘅名。咁然之後俾佢哋咧大概望下，咦？哇！今晚有5個可以幫我揀喎，即係佢哋可以大概知道有邊個對自己有興趣嘅，咁啊可以加快嗰個入房進程咯，同埋亦都減低女士或者男士食檸檬嘅機會咯。咁啊不斷去揾嘢去進步咯，希望係啦。點啊？係咁想問問頭先你話有個水平啦，咁但係男士我估個 range 多啲，但係女士係咪通常都係後生啲嘅？咁年紀大啲？去到50幾都有。但係 keep 得好，其實我年齡我唔係好理會嘅。如果你話你60歲都成個 bird beat 咁樣，我俾你嚟啦，係嘛？或者你係咯都好 fit 嘅咁樣，即係都頭髮齊全嘅，又好英嘅，我俾你嚟啦。所以年齡我覺得唔係太問題，反而有啲20-30歲已經哇已經係嘛，又有肚腩又禿頭咁真係幫佢唔到。唔係，其實我唔係唔想俾佢嚟啊，我係難配對啊。佢嚟到真係冇人同佢玩，我同佢玩咩啦？男人嚟㗎嘛，係咪先？啲招呼唔到啦，係咪先？所以係啊，真係盞搞，同埋好 hurt 㗎。係啊，個男士嚟到，哇！見到個個平排入晒房，啲聲咧此起彼落咁樣，自己喺度剝花生又好，睇電視又好，嗰陣我播卡通片嘅真係就係趕人房啊嘛，播啲爛片咧趕人房嘅真係，咁咪喺度睇爛片咯，咁唔好啦係咪？譬如我最近試過個 case 就係有個男士，我 ban 咗佢㗎啦。我話唔得，外形唔達標啊！咁佢好堅持喎，佢又唔追我喎，喺彈到咧同人傾偈留言，又睇戲又寫影評咁樣，哇好多嘢喎，儲到萬幾蚊嘅 cons 喎，咁終於咧孝感動天啦！咁其他啲女士就喂呢個咩人嚟㗎 ？OK 喎佢，話真係 OK，真係 OK。咁我就俾相佢睇啦，我 OK，我 OK。咁反應又唔係太差喎，加上可能佢個文字就令到佢哋有個底咧，覺得呢個人唔係差嘅，咁所以就我批咗佢嚟，好感動啊！即係但係佢寫嗰篇文章係真係幾催淚嘅都，佢真係又有一個半肥瘦嘅五花腩，粗到腹肌胸肌齊晒喎，係啊！咁你諗下咁嘅毅力俾佢嚟啦，係咪先？嚟到冇得玩都開心啊，摸下腹肌先咁啊，係嘛？所以冇一定嘅，即係睇內在，我比較睇多啲咯，會係啊，就係咁咯。通常你啲 member 咧，佢通常留喺呢個會即係活動啦，係呢個時間幾年啦，幾個月或者係點樣？16年時間係咪？都好似先講。10年啦，我哋10年啦。最耐嘅參加者有9年啦，男仔。即係 regular 都。係啦，男仔比較耐啲嘅。因為佢哋好要求好簡單啫嘛，但係女士個 life cycle 咧大概1-2年度咯，係啊，1-2年就可能就變咗唔見咗人，或者冇嚟啦，或者結婚啊，或者係拍拖啊，或者係咯咁咯。咁有啲可能又再翻嚟嘅，我都歡迎嘅，只要佢個 keep 到就得㗎啦。但係佢哋之後有冇喺埋你即係有冇接觸啊？定係啲人你唔會干涉㗎啦？我哋係禁止私聯嘅。如果佢私聯咗嘅話，我哋理論上係唔俾佢翻嚟㗎啦。我好介意就係話有婦之夫或者有夫之婦喺入邊揾感情嘅寄託嘅，呢個係我最介意嘅，因為錯晒。咁但係有試過就係話咧係有單身嘅男女，咁我睇到咦唔對路喎，次次都黐埋喎，咁我就。咁男仔已經係我 friend 嘅，當佢好朋友嚟傾㗎啦。點啊？你係咪想發展啊？因為佢44、40幾啦，咁啊係咪想發展啊？咁啊係啊，我想喎。跟住我問個女你係咪即係有興趣啫？咁個女又話想試下喎。OK 得。咁我就約佢喺旺角西洋菜街，兩個重新介紹佢哋識，由嗰日開始，嗰晚開始重新去發展佢哋嘅感情。就唔嚟啦。唔俾佢嚟。你想翻嚟，兩個人1年後一齊翻嚟。我唔會俾你一個人翻嚟，個結果就係未夠3個月就散咗啦。因為其實好難㗎，
大家喺個會入邊都有佢哋嘅經歷，或者佢可能見過呢個女仔同其他人入房，佢心有可能有條刺，又會個女又可能知道個男仔點樣偷偷地走出嚟嘅，咁佢變咗會鎖得佢更加緊。同埋個男仔又甩唔到以前喺會度嗰啲手勢，第一次見面我都話今日開始識啫嘛，就冇人哋啦，咁唔得啦係咪？咁所以變咗就多番告誡之後3個月唔夠，嗰個女仔同咗第二個男仔拍拖，個男仔都唔知咁咯。所以唔係話凡事唔係冇可能嘅，但係好難咯。我想問下，係幾多個 members 冇意思㗎，其實呢個問題可以上壇嘅人咧有萬幾人到啦。咁而佢哋可以參加活動嘅咧，大概係300-400到啦。而比較 frequency 嚟嘅就大概係100-200人到咯，咁咯，係啊。咁你哋有幾犀利啊？嗱有3組啊嘛，我哋有係咪？以前有2組或1組，3組，每個月有2次活動，咁同埋亦即係六次啦。咁同埋有啲有時候，譬如我係 A 組嘅，咁你説出嗰2個活動我都拍應唔到喎，啲時間唔啱喎，可唔可以嗰日俾個我啊？咁我哋會有啲係個別發起嘅活動，我哋叫 EDF 嘅。咁嗰啲就可咪就佢，咁我得閒嘅話，咁咪以佢嘅時間嚟到發起個活動咯。所以1個月都有10次8次嘅，起碼都係啊。正職㗎嘛？有㗎，所以好忙㗎，仲要訪問咧，所以好忙。但係忙得開心咯嚇。頭先，我想問啦，好啊。一路聽啦，都幾精英仔嘅。唔係，係有一組係精英組啫。即係揀人嗰度啊，即係無論係體型啊、外形啊，即係又要喺個網度寫得下嘢啊。唔係佢要俾我知道佢有咁嘅有啲質素咯，你明唔明？唔係嗱，如果佢可以拍段片出嚟引到我笑嘅，我都當係㗎。咁但係我當時佢又冇人提供呢樣嘢。我試過有人咧拍條片影佢喺度做單槓添啊。係啊，做單槓咁代表咩？我又唔知做唔上點咁樣。係咯，咁但係床上嗰時唔係靠體力㗎嘛。但係我又好好奇啊，咁你又收咗嗰個有 pose 嘅女仔啦，即係有 Facebook pose。係或者有龍嘅，咁似乎佢哋都唔係歸你哋精英仔嗰種 type。嗱，咁咪嗰陣時我未有分組嘅，講緊係嗰個大陸麻痹嗰個咧，係講緊4年前啊嘛，好似4年前啊都。咁嗰陣時未有分組嘅，咁而我見到佢之後咧，我都頭痕㗎，即係我都驚照顧唔到佢，但係我又唔想 hurt 佢。咁但係後來佢經過1年喺壇上面度傾偈啊嘅時間，因為佢寫嘢又正常嘅喎，即係智商甚至乎高添，都唔係差嘅喎。咁佢嚟到第一次有得玩喎，3P 添喎，有個女仔捉住佢同埋另一個男仔3個人玩添喎。咁我就好彩。咁啊之後佢都 keep 住有得玩嘅，即係又唔係話真係咁豐盛，但係都 OK 嘅，都叫做照顧到佢都有4-5年時間啦。係啊。佢唔嚟呢度係咪佢完全冇機會？唔得，因為佢就算喺佢通嗰時 MSN 啦，係咪或者傾啦 ，send 埋相俾對方噶啦，講到明出嚟係爆房噶啦，一出嚟一講你即刻走，因為佢見到佢勁聯嗰個樣啊，即係扯晒咁樣嗰啲咁樣，好難噶。即係就算佢冇嫌棄佢，但係佢 function 唔到自己嘅男仔都嘥氣啦，無謂房錢嘥埋啦，就係咁。所以 Space 即係我諗埋名就係嗰個叫 Space Team 啦，因為我哋有 Earth Team 就係精英組啦，Ocean Team 就係多元組啦，即係海咁樣咩人都有㗎嘛。跟住有個 Sky Team 就係比較成熟啲嘅組別啦。我諗埋叫 Space Team 㗎啦，就係即係一啲比較係呢方面有困難嘅人士咯。但係呢個係構想啫，係我因為我工作守天使啊。我工作係通常係變咗 disable 嘅 people with disability。係嗎？有冇了解佢哋呢方面嘅需要啊？當然佢哋有呢方面嘅需要啦，當然嚇。咁佢可以揾到個public 嘅，即係係啊，呢個比較困難，比較困難呢個係啊。有啲又要 in some way 都有個 obligation 嚟protect 佢哋嘅，因為始終你係 healthcare professional 嘅時候咧，我哋即係就係斬我立場有。即係又可以估咗去邊度咧？同埋你要孭飛咧？如果係即係官方就要孭飛，我哋呢啲民間嘅就唔使孭飛咯。香港零售天使未發展到㗎。係啊，講下啫嘛。係啊。我想問下咧，係。譬如你做嗰啲 sex 嘅時候，要唔要即係鋪翻個 safe sex 啊嗰啲？梗係要戴套啦，手指入去都要戴套啊。一個套只能夠入一個女士一個部位，因為佢哋中意玩潮吹㗎嘛，咁都係要戴套。
係啊，以前我哋要 check 指甲㗎，幼稚園咁樣個個伸出嚟企喺度咁樣，吸豬仔嗰啲咁樣，你剪指甲。咁啊！而家發覺剪指甲都唔夠啦，你戴套啦，不如手指刀。係啊，同埋仲有完事之後咧，退出嚟咧，係個套係要俾個女士望下係完整同埋仍然喺度嘅，而唔係殘留喺體內嘅。我哋好多規矩係好煩㗎。你諗到嘅嘢，而我諗唔到嘅話，你最好話我聽，我即刻翻嚟做。如果唔係，通常我諗你諗到，我諗到㗎啦，已經係啊。係。有次我睇嗰套愛的放題啊，似我哋以前嘅。似我哋以前嘅，每次去完廁所必須要沖。係啊，我哋都係啊，我哋都係啊，唔理大小二便都要啊，即刻要沖啊，係啊，即刻要洗㗎。嗰套戲未出嘅時候有宣傳，我就已經同呢個安樂電影公司聯絡，我話我要同你合作，咁佢就真係同我合作喎，就拍住去宣傳咯。咁我就香港版嘅愛之放題，但係佢嗰個模式已經係我哋以前嘅做法㗎啦，係啊，唔係有房㗎啦，唔會話係咁樣你眼望我眼嗰啲。因為以前係好強嗰啲人，我只係話啲人好強嘅男仔，同一張床入邊兩 pair，床尾有人食緊薯片，側邊有人喺度講緊笑話，咁都做到嘅喎，真係你話幾強呢啲，真係不畏惡勢力嘅真係呢啲。所以但係而家唔得啦，而家間房啊入去攞啲嘢咋，都話軟咗，都賴嗰個人啊，即係今時唔同往日真係。係，想問下，而家你咁搞嘅活動嘅最受歡迎係邊一類型嘅活動啊 ？cosplay 啦，同埋啲有關 BDSM 嘅嘢，即係啲輕度嘅，哇！即刻要個輯筆記嘅喂，好緊要喎！即係啲好輕度嘅捆綁啊，或者係拍打啊，或者係一啲主奴嘅一啲嘅玩法咯。但係你都會揾一啲 BDSM 嘅組織同佢哋一齊去搞。有諗過，但係咧，因為佢哋如果玩 BDSM 主流嗰啲咧，其實同我哋好違背，就係話佢哋係會好入侵對方嘅私生活㗎。即係假如譬如話，我係玩 BDSM master 咁先算啦。呢位女士有老公嘅，我甚至乎好希望喺佢屋企門口搞添。即係要操控嗰個人嗰種服從性係去到好癲嘅，同我哋係相違背。我哋係完全係唔希望影響到大家嘅私生活。出咗房就係去翻你自己嘅世界。入咗屋入邊就係我哋嘅世界。限制住咯，我成日都話我哋只不過係我哋叫自己做 safe sex party， 但係我哋喺 sex party 界入邊咧，我哋係 BB 班嘅啫，我哋做啲好 mild 嘅嘢，乜都試下嘅啫。咁喺呢個接觸裏邊最即係最 extreme 或者最 hardcore 呢個，佢哋 practice 啲乜嘢咧？咁樣即係最 hardcore 啊？有個女士。要玩三月同進咯，三月同進係啦，3個男士一齊進入，得唔得㗎？得，係啊，你嘅彈性夠得㗎啦，肛門、陰道同埋口部。我好辛苦先湊齊3個，唔係其實湊3個唔難啊，係3個人咁嘅情況之後，你眼望我眼嘅時候，即係大家都硬到嗰下先難啊嘛，仲要咧。即係下邊嗰2個咧，係會個袋同個袋磨下咁，即係都有點而嘔心噶嘛。如果唔慣嘅話，所以我教佢哋着底褲咯，即係兜住個下身，淨係褲同褲磨咯，咁啊完成咗呢個壯舉咯。其實就呢啲喺 AV 啊嗰啲鬼佬嗰啲 A 片好多嘅，只不過喺唐人社會亦都有，我哋會比較少咯。係啊，通常係單對單比較多 P 就個別要求咯，同埋大家熟咗埋班組隊咯。好靚啲字，埋班組隊出發去旅行。有咩想知？我有咩 fantasy？會唔會有啲 offence？即係會唔會即係搞呢啲 party 其實犯唔犯法嘅其實？喺香港未犯法，喺國內係叫聚眾淫亂拉得㗎啦。所以我唔會返國內。係啊，澳門最多去到澳門嚟先係話嚇。咁但係國內係仲豐盛過我哋香港。佢哋好癲㗎，係唔用套㗎，佢哋好多就成日睇片見到哇，入完呢個窿就入嗰個窿㗎咯喎，犀利。咁我哋學唔到啦，亦都唔想學啦。有咩想知？有冇其他問題？乜都可以問㗎，唔會 offence 㗎。女性咪多啲女性嚟嘅，你觀察到因為我哋成日聽咗係女性就相對冇咁有性慾啊，甚至乎啲人 blame 嘅都係女仔性冷感啊咁。
咁喺你個 observation，其實女性嘅情慾係點咧？喺你嗰個嗱，唔排除會有女性係因為宗教或者係個人嘅身體機能影響，而係對性慾真係有一個好非常之高嘅壓制能力。但係你話揾到我哋而嚟到我哋想，甚至乎了解或者 whatever 都好啊，都我覺得係有正常嘅性慾咯。正常意思可能係一個禮拜1、2次咁嗰種咯。咁你話有啲好強嘅有嘅，成晚哇落嚟都未停過，都未見佢出過房咁樣，都仲話唔係好飽嘅，即係都有嘅，但好少咯。只不過我覺得係華人社會係好多字眼啊，或者好多社教化係壓制女性喺呢方面表達佢哋嘅意欲啫嘛。男仔叫風流啊嘛，女仔叫淫亂啊嘛，淫蕩啊嘛。佢哋嚟到會入邊係好開心㗎，可以唔係話一定要滿足佢哋一啲好所謂好亂嘅行為，但係佢哋講嘢啊，佢哋唔會需要閘住咯。係啊，就算諗到嘅嘢都可以拎出嚟講笑，但係平時生活佢哋講唔到，都係一個俾佢哋抒發嘅空間嚟嘅，係咯。咁但係我亦都唔係話個會係適合所有人嘅，冇可能嘅，冇一樣嘢係適合所有人嘅。只不過就話我都係頭先都講咗話，希望會有個空間俾到人去滿足佢哋想要嘅嘢咯，就咁簡單，又冇需要打壓嘅，係咪？亦都冇需要鼓吹咁樣咯。好似你啲咁嘅類似嘅組織多唔多咧？即係我多意思嗱，我用有名有姓嚟到去做計算係，我都好耐冇理出邊啲人啦，因為我做我自己嘢。你話如果有名有姓嘅，大概有一個拉咗，因為嗰個係做咗啲犯規嘅嘢，拉咗。21歲以下肛交，同埋喺後樓梯度有性行為啦啲乜嘢啦嚇。咁我哋唔做犯法嘢嘅。咁3、4個到咯，係啊，3、4個。你話坊間嗰啲出個貼咁拉集成軍嗰啲，我哋冇得計啦，嗰啲係咯。咁係咪主要 cater 異性戀嗰啲群組，就譬如同性係男女都去呢？暫時未照顧到，同埋同性戀比較方便啊，好多。唔係 Apps 啊！你就算使咩 Apps 啊，你走去嗰啲桑拿都得啦。九龍公園頭租桑拿沖完涼先，已經有好多角落頭提供俾你啦。因為我哋試過租過嗰啲桑拿場嚟到搞活動，好開心㗎。用佢哋嘅設施啫嘛，佢哋就啲牀咧係軟膠嚟嘅，即係唔怕潮吹或者濕咗咁樣一抹就搞掂。牆有個窿，有啲廁紙啊、揼啊、潤滑劑啊齊晒嘅，好方便。毛巾仲提供埋添。有 locker，哇幾好！仲有啲房咧係有啲窗咧單向玻璃俾你可以偷窺入邊做嘅嘢，被偷窺嘅人就覺得興奮，偷窺佢哋更興奮。係啊，所以基嘅係 anytime 都可以有 sex party 嘅，只不過安唔安全就唔知啦。冇我哋咁樣做法咯，因為佢哋好似 walk in 咁樣沖個涼之後就周圍挨蹦蹦啊、揈下揈下咁樣就等人埋嚟㗎啦嘛，即係揈到嘅話就咁咯。係啊，所以其實男仔真係好難揾，所以如果有質素好男，真係好錫佢哋嘅，真係留都留住佢哋真係，即係唔係踩男仔真係嘅，打扮啦、談吐啦，有啲真係好靚仔嘅，好靚仔嘅，成個韓星咁樣嘅，但係講笑冇人笑嘅，有啲咧講緊笑，講都唔知佢講緊笑嘅，即係可能佢緊張啦、各樣啦，但係。真係好難啊！即係好難有，唔係講嘢好難㗎。我以前係漏口同兩脷，我自己鍛鍊自己練到係可以講到嘢，面對群眾。咁有啲嘢可以教到佢哋，我都希望教到佢哋嘅。即係譬如啲喺床上有啲係注意嘅嘢啊，唔好做嘅嘢啊，或者一啲手技啊、口技，我都可以教到佢哋嘅。但係你話講嘢、講笑話嗰啲好難教。社交啦，去到大佬真係着衫都話可以提議下，即係都，但係你真係冇啊，所以好難係，即係如果遇到一個識講嘢嘅男仔，外形又唔係太差咧，就好正噶啦，好開心噶啦。但係佢要俾我知咯，因為佢交表嗰時嚟講，我淨係見到佢外形㗎啫嘛，可能因為咁我而 ban 咗佢，咁佢就嘥咗啦。但係如果佢能夠通過文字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嘢令我知道佢有個人之處嘅，咁咪嚟咯。緊要隨便講啊！自私嘅嘢，跟住有時好邪噶嘛會，咁咧就可能咧呢個
個女仔咧，本來係有男朋友噶嘛，咁佢隱瞞咗男朋友就去啦，跟住男朋友去喎撞翻話冇試過情況咧，好睇嗱，我先講你聽，係有試過嘅，係有試過嘅，但唔算大鑊呢個，有個仲大鑊。通常如果有另一半嘅咧，我都會提議你不如俾我望一望你另一半張相。嗱，我盡量記，我記唔到咁多。但係如果我見到佢嗰另一半張相咧，我一定唔會批嘅，得放心。得啦，冇問題。但係如果佢另一半係，咦都三成或者靚女靚仔嘅喎，你可唔可以俾我 keep 一張擺喺你個 file 度？到時我批人嘅時候，我就望一望咯。但係我唔會俾佢知道佢哋有嚟到。即係譬如可能係A 女士同 A 男士係 couple 嚟嘅 ，A 女士報咗名，然之後隔咗段時間之後 B 呢個 A 男士又嚟咯喎，咁我就唔好俾佢相遇咯。我會喺我電話度咧 mark 低。譬如Irene 不能與 Benny 相遇，咁我咪提自己咯，盡做啦。但係的確有試過遇過係撞到嘅。咁咧嗰個情況就係、當其時佢哋未拍拖嘅，個男仔就知道有我呢個會，就提議嗰個女仔，喂，你上去睇下咁樣。咁個女仔真係嚟咗玩，就冇話俾啲男士聽。嗰個就係早場嗰個，早場嗰個。咁佢就冇話俾個男士話佢一個 friend 嚟啫嘛，心同你交代啫係咪？咁好啦，跟住佢玩咗一段時間咯喎，咁佢兩個拍拖咯喎，咁佢真係冇乜點嚟啦，就輪到個男士就報名咯喎。咁佢話我聽，即係佢交俾嘅時候寫明話佢有另一半嘅，亦都有我有問嘅問題就係話你會唔會帶埋另一半嚟咧？咁佢就寫住話，如果我覺得你哋會 OK 嘅話，我會帶埋另一半嚟。咁好啦，點知突然間咧，因為佢兩個人啲喜好咧係好僻。但係又竟然係好相似，我就已經諗定咧，呢個女士係幫呢個男士行新人禮㗎啦，即係蒙眼嗰啲啊。跟住咧，好啦，嗰日嚟啦喎，咁我就安排佢兩個入房啦，沖涼啊之後就驗完身就入房啦。咁啊玩緊嘅時候，個男士都認唔到個女士嘅。咁但係個女士咧，我覺得應該係認到個男士嘅，蒙眼啫嘛，你個 Batman 咩咁啊認唔到，係咯。咁跟住好啦，一除眼罩，喂，個男士好開心地除眼罩咯。更加開心，即係唔係開心，係百感交集咯，好驚奇地，跟住兩個拖手出房咯。咁同我哋講，我哋兩個其實係一 pair 嚟嘅，哇咁即係咁咯。即係呢個係我哋試過一次，但係喜劇嚟嘅呢個係嚇，唔係悲劇。但係有個悲劇就係咧，頭先我咪話咧我哋驗身嘅時候咧，手指係入埋啊，你戴套噶嘛，手指係咪？同埋我哋啲驗身咧係手指會我哋戴上手套嘅，然後入去檢查佢入邊有冇啲異物啊，或者個 tampon 唔記得掹出嚟啊，或者嗰啲乜嘢啦嚇。咁原因就係話發生咗件事，就係有個女士係星期五參加活動，咁活動入邊同個兩位男士有玩過。咁一個係我信得過嘅，應該唔係佢；另外一個外籍人士嚟嘅，咁亦都唔係話信唔過佢，但係可能佢好甩漏啲啦。然之後禮拜日同佢男朋友進行啦嘅時候咧，個男朋友戴套嘅，然之後喐下喐下，一發覺咦咁奇怪嘅。有兩個套喺入邊，有兩個套喺入邊。咁嗰個套已經係白晒、發脹咗嘅。會唔知㗎？會唔知㗎？女士係會唔知㗎？係啊。咁真係我睇到個 message，哇！嗰個係未婚夫嚟添。咁好在就之前個女仔都扭扭擰擰唔肯結婚嘅。咁呢次結啦，咁個男士就要應承唔可以再嚟喎，唔可以再嚟活動，咁佢就真係冇再嚟過，咁兩個結咗婚啦。所以呢個係比較即係禍定係福啦嚇，咁就但係就令我會知道就係要做呢個步驟去檢查，因為都唔知嗰個係咪佢再上一次活動或者係再上一次留低嘅，因為嗰個外籍人士我哋後尾係。就不動聲色咁樣咧，就約佢出嚟，叫埋，因為佢叫埋另外兩個負責睇佢表情。咁我問佢呢件事，佢喺度諗諗。佢話佢退出嘅時候咧，發覺係呢個套唔知跌咗去邊嘅。咁佢就喺床度揾到另一個套，就以為嗰個套係佢自己嘅，就抌咗個套，但係就冇同我報告。所以我話喺活動入邊任何事都同我講聲，我去評估去睇翻咩事。咁佢冇同我報告，咁我就唔知啦，係咪？咁而佢都懷疑個套可能就走咗入去。咁而如果現場有穿套啊，有漏咗套或者有啲精液漏咗入邊嘅話，我哋即時都會有善後。我想問清，頭先你話做乜問咁清楚咧？
你講係現場啊？蒙眼嗰下啊！蒙眼係沖完涼交俾我哋負責檢查嘅人士，基本上個 mentor 就完咗責任㗎啦。不過我哋會再問下佢想唔想試下一生人唯一一次係蒙眼同一個完全唔識嘅人咩啫嘛？呢個係一個我未試過我都，即係呢個係一個非一般嘅體驗嚟嘅。你只係聽過咁把聲，大概高度，但係你完全唔知邊個，係啊。但係可能喺壇度傾個偈都唔頂嘅。咁而驗身嗰部分就會係我哋會戴手套，係會譬如男士就以前會有女士幫手嘅，而家就唔使叫佢自己翻開咯，翻嚟覆去咁樣揭開啲毛，翻開包皮，翻開龜頭，同埋咁睇下有冇咩問題咯，有冇損口咯。如果損口嘅地方我哋可以幫佢封住佢黐膠布嘅話，都俾佢有限度地玩嘅。如果黐唔到，譬如話喺個陰莖嘅底部咧，嗰啲黐就都好危險嘅話，我哋就唔俾佢玩嘅。即係每一個 event 你都會，每一個 event 都會，每一次都會，係啦。係咪好忙咧？有冇試過性暴力嘅發生？冇啊，因為我哋全部都收身份證㗎嘛。係啊，即係你去唱 K 咁樣，你割硬我啲凳你賠咯。冇啊。唔係好願意半推半就。我哋有個 magic word 就係 say no 就係所有嘢要停㗎啦。就算我都要停啊，呢個係鐵律嚟嘅。如果佢唔停嘅話咧，我哋會踢佢出會或者係報警。So far未試過，係啊，呢個係有考試之後，佢哋冇人會唔知道呢樣嘢咯，係咯。OK，仲有冇啊？Last one 冇啦嚇。OK，多謝 Chris 啊，多謝 Chris。